咁大家好，好耐冇見啦，又嚟到港女漁民嘅時間啦嚇。咁最近咧，我睇一個免費報紙嘅專欄咧，咁我就叫啲男人咧就唔好做水魚。咁個專欄就女人寫嘅啊。佢裏邊嘅內容咧，大概意思咧就係話咧，其實咧好多男人咧都唔會咧，你對個女人好咧，或者送女人一啲嘢咧，個女人受咧，就等於佢中意佢嘅啊。其實好多唔係㗎，有時啲女人咧當男人水魚嘅啊。不過有時點樣講啦，係咪？一個願打，一個願捱，係咪？有時好簡單啫嘛。你嗰啲師奶啊，有時你同佢就算唔啱啊，你請佢飲嘢咧，請佢食嘢啊，你做晒水魚冇所謂啫。你 happy 佢 happy， 大家唔好鬧交咁咪得咯，係咪？不過最近咧發生咗一件好搞笑嘅嘢啊，即係值得呢個港女漁民要同大家講下嘅啊。咁咧，因為咧，我平時都有七仔買嘢㗎，咁啊七仔咧買得多啲嘢咧，咪有印花送嘅，但係通常我都唔要嘅。咁呢一排咧用嗰啲咩哆啦 A 夢嗰啲公仔啊嘛，算啦，唔好抌到咁嘥，咁我索性咧換一個哆啦 A 夢公仔翻嚟啦。咁啊我翻嚟嗰時啦嘛，男人老狗唔好擺啲咁嘅嘢喺屋企啊！我爸阿媽鬧我嘅。咁嗰時諗下送俾邊個咧？咁我送俾個中意人咧，就同我反面啦。但係咧，如果我送俾第二個中意嗰啲人咧，佢又唔知中唔中意喎。咁嗰時咧，我就諗咗好耐，我送俾一個咧，佢又唔會係識我老鼠嗰啲人啦，又唔係話同我有路嗰啲人啦，擺喺嗰度咧，我想試下。如果同你一個關係一般嘅人嚟講咧，真係擺喺嗰度咧，佢會唔會要先？即係佢會抌咗佢咧？好奇怪！擺咗一排冇事喎，但係咧最搞笑就係咧，佢對面嗰個咧即刻辣著咗佢對面嗰個火頭，即刻擺到大紅喺度示威啊嘛，咁鬼搞笑嘅。跟住後來咧，我接觸翻呢個女仔咧，佢話同我講，快啲抌鬼咗佢啦，佢哋咁講啊，不過算罷啦，真係好在啫，因為話俾你聽，佢都係講話要做啫嘛，因為佢都唔係當水魚啊，係咪？如果你俾着你擺你中意嗰個。咁佢同我反面啊嘛，佢見到知道你送同咧掉嘅係咩？係咪？你都算好彩啦，係咪？不過你有一個咁嘅問題喎，有時咧即係冇辦法㗎，係咪？有女人嘅嘢咧講 feel 咧係有 feel 嘅時候就自然有 feel 㗎啦，冇 feel 咧你點樣死纏爛打都係冇用嘅，所以有時話咧，所以有時呢啲嘢又唔好話一見鍾情啊，有時 feel 嘢咧即係一剎那㗎咋，所以咧有時我知道咧，如果個女仔仲冇 feel 咧，我會咧自動退出㗎啦，係咪？咁咪咩事都冇，一天都光晒啦好。嗱，今集時間差唔多，我下一次再見，拜拜。